歡迎收看我頻道啊！今日咧嚟到福田車公廟呢邊啦，咁啊揾嘢食啊！因為咧我喺網上面見到咧有一個套餐幾抵食嘅，咁啊唔使50蚊就可以食到鮑魚伊麵，仲有嘢飲，係一間好出名嘅派檔嘅，叫做叻牌海鮮大排檔。咁啊就喺車公廟呢邊啦，咁啊大家都可能好熟悉啦，就係太賢9路啊、4路啊呢邊咧非常之多美食店嘅，所以咧我今日咧就嚟試下呢間叻牌海鮮大排檔有冇伏啦？咁啊而家咧我就嚟到佢哋嘅店鋪啦，就喺呢度啦，係啊叻牌海鮮大排檔。咁啊而家咧又去試下有冇伏先，喺深圳嘅車公廟嘅店啦。呢度咧一陣咧我諗佢哋會整一個叫做無骨嘅燒豬係啦，咁啊一陣會有講啦。咁啊有燒雞啦，又有海鮮啦，套餐啦，生蠔啊咁樣嘅，係啦就係呢一個啦。乳豬海鮮煲398蚊一份，咁啊如果半隻嘅乳豬係333，一隻就666，撩，係啦。咁啊仲有佢哋嘅馳名嘅白花油醒露水啊，睇下我一陣有冇得飲下啦。25蚊一支嘅，係啦。好，咁啊又嚟睇睇佢哋環境先，非常之大嘅，呢度咧都有超過10張台啦。咁啊入到嚟咧都見到啦，已經有人喺度食緊啦。而家時間咧5點半到啫，已經開始有人食緊啦。咁我咧就揾個位嚟坐低先。我就點咗佢哋嘅餐啦，鮑魚伊麵，咁啊原價咧48蚊嘅，咁啊有鮑魚伊麵啦，就係冰鮮鮑魚啊，有個冰鮮鮑魚，咁啊同埋咧收藏打卡有茅根竹蔗水，咁啊仲有一杯嘢飲嘅，嗰杯嘢飲係咩咧？轉頭話俾大家聽。咁我咧就喺大眾點評買啦，咁啊有券啦就43蚊就得啦，就可以鮑魚伊麵啦。另外咧佢哋呢個餐牌都主要分蝦蟹啊、蠔啊、龍蝦啊，同埋啲時令嘅新品，例如呢個荔枝蝦球42蚊2粒，78蚊4粒，哇！整得好靚啊！咁啊仲有龍蝦啦。係啦，海鮮煲啊、乳豬啊，頭先講過啦。咁啊，仲有啲熟菜嘅，撈汁小海鮮。其次咧，仲有呢啲海鮮小炒啊、魚啊，同埋一啲經典嘅粵菜，即係炸雞啊，咁嘅泰乳鴿啊，仲有呢啲煲店。另外咧，佢哋有佢哋嘅招牌啦，避風塘炒蟹啊、雞翅啊、炒米粉啊，仲有呢個爆膏奶油蝦，呢個就係佢哋嘅招牌啦。隔離咧就有爆膏嘅胡椒蝦啦、沙姜魚生蠔、炒聖子、沙姜豬手，仲有椒鹽炒玉米。大家咧唔知中意食邊種咧？餐廳嘅每一個角落咧都好有特色嘅，例如有一啲好90年代嘅一啲海報啦。咁啊呢啲就係電影啊海報啊咁樣，唔知大家識唔識啦？咁啊，有啲我都睇過嘅，逃學威龍咧一定知道啦，呢啲青島啤酒。咁啊，下邊咧就有啲經典嘅，喺啲水壺同埋電話，仲有一隻乳豬。咁佢哋咧都會有啲包廂嘅，例如咧呢啲尖沙咀嘅包廂，係啦，咁啊可以坐咁8至10個人到啦，咁啊一個包廂，好懷舊嘅氣氛。咁啊，亦都望到出邊嘅停車場。咁啊有個大電視啦，咁啊旁邊仲有一個包廂，係啦，呢個包廂係去銅鑼灣嘅 Causeway Bay， 係啦，咁啊呢個就細啲，大概有6個人啦。佢哋大排檔咧有啲文明嘅告示喎，就係食煙飲酒講粗口唔該喺出邊，係啦，咁啊全部都新鮮現做嘅，要大家慢慢等啦。重口味天地，清淡飲食者就要向服務員提供。咁啊，大排檔出品唔好期望咁高，但係咧就係一個網紅打卡點嚟嘅，小碗經營，文明就餐，打卡咧打膠咧整到外面啦。Later， 好啦，嚟到啦，佢哋嘅鮑魚伊麵啊，哇，見到咧非常之多鮑魚嘅，咁啊同埋咧好靚仔嘅，我見到咧目測咧都起碼有差唔多有10嚿啊，哇，好神奇，見到都流晒口水啊，同埋咧即叫即整啦，見到有啲煙啦，鐵板上嘅。係啦，咁啊一陣咧試下佢嘅味道先。好啦，食之前咧咁啊習慣洗一洗個筷子先。佢個杯咧都好搞笑喎。叻豬電水係啦，呢杯係竹蔗茅根啦，試試佢嘅飲先。暖暖地嘅係啦，同埋啲茅根味咧都幾濃嘅。
有成粒好大粒嘅，好似係蘿蔔咁嘅。咁啊，仲有就係茅根啦，好大條嘅，係啦。咁啊，收藏打卡已經有得飲啦。好，咁啊試下咁大盤嘅，哇，好重手啊！呢個鮑魚伊麵啦，係啦，頭先撈起咗啦，咁啊而家新嚟嘅，梗係要食下呢粒咁大粒嘅鮑魚啦。雖然佢係冰鮮啊，但係我聞到好重嘅味道嘅，頭先啱啱整出嚟，幾煙韌嘅，細細粒一口包，咁份量多啊嘛，差唔多有成10粒，咁啊幾抵食啦，係咪先？唔使50蚊，我43蚊，咁啊仲有杯茅根水，又有伊麵食，伊麵炒得幾濕身嘅，熱辣辣咯，同埋好油淋淋咁，淋淋地嘅味道啦，咁啊豉油味都幾重啊，但係唔係鹹嗰隻。因為佢啲汁咧比較多，係啊，濕濕地咁樣，咁喺呢度咧，起碼都有2-3碗㗎，2-3碗再加埋呢個10粒嘅鮑魚，一口包，大家你覺得話抵唔抵啦？嗱，真係到第3碗啦，食晒啦！嗱，呢度哇，3碗，第3碗先最豐富嘅，睇下幾靚，哇！5粒大鮑魚同埋滿嘅伊麵啊，咁啊真係3碗食晒。好，咁啊而家咧整埋佢杯白花油醒腦水嚟睇睇啦。咁啊最初咧佢哋話係冇嘅今日，因為佢哋缺材料啊，咁啊所以咧就話咁就話同我換黃油啤酒，因為我套餐本來就係即係有呢個白花油嘅，咁我話。我今日專登就係嚟食你哋嘅鮑魚伊麵同埋飲你哋呢個咁特別嘅白花油水，所以佢經理咧可能聽到我咁樣講咧，同埋話可能我發燒啦，係嘛？即刻走出去買材料啊！咁啊而家咧就整緊啦。好啦，咁啊轉頭我就等佢嚟到咧，再拍俾大家睇啦。Later， 好啦，等咗半個鐘啦，真係終於俾我等到啦，就係呢個啦！哇，白花油醒腦水啊，真係好得意啊！呢個名咁啊，白花油醒腦水咧，原來咧係薄荷啦、尤加利啦、薰衣草同埋青檸有啲咩功效咧？醒腦提神、解暑降溫、精神爽利、一搭入魂，哇！真係好爽，係啦，咁所以咧真係值得我等嘅。嗱，我真係未飲過㗎，而家真係開嚟睇睇啊！嗱，俾大家，嗱，老實講咧，佢又唔係話似白花油。咁就有啲青梨酸酸甜甜咁嘅感覺，係啦。咁所以咧真係幾醒腦嘅。咁佢真係唔係白花油嚟嘅，唔係白花油成分嘅，只不過佢個名就係叫白花油醒腦水啫，係啦。真係好得意。好啦，今日咧我呢個唔使50蚊就食到呢個鮑魚伊麵套餐咧就食完啦，哇，非常之正啊！咁啊又有得食有得拎仲要就係價錢亦都係非常之抵啦。咁我咪用團購咧43蚊就食到啦。最特別咧就係佢哋嗰啲環境啊、嘢飲啊同埋食物咧都係好豐富嘅。特別係我好中意呢個白花油醒腦水嘅，係啦，咁我會 keep 住用呢個樽嘅，係啦，咁啊幾特別嘅。咁啊大家咧出街咧見到呢個咧，唔好以為係我飲緊白花油啊，咁啊其實係一支水嚟嘅啫，係啦。咁總合評分嚟講咧，嗱，如果你話味道嚟講5分嘅話，我會俾係5分嘅，因為真係好食同埋份量夠，價錢亦都實惠，40零蚊，我覺得實惠啦，係啦。大家可能各有各睇啦。咁你話環境咧，我會俾4.5分嘅，咁啊始終都係好香港經典嘅一個茶餐廳環境、大排檔嘅環境，唔錯嘅。咁你話服務咧，本身我都係會諗住俾4分嘅，因為咧冇諗佢哋話最初話冇呢個水咧，我都幾失望嘅。咁但係經理聽完我之後嘅話咧，哇！即刻衝出去買呢啲材料然後去即時做一個呢一樽俾我咧，我覺得真係就係佢哋嘅服務嘅加分之處啦。係啦，咁今集咧呢個鮑魚伊麵單人餐咧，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咧？記得留言話俾我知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記得點讚、留言同埋訂閱啦。拜拜！大家咧如果嚟
叻牌海鮮大排檔咧，咁啊可以嚟到車公廟站1號、7號、9號、11號線嘅C 出口啊，車公廟站嘅 C 出口出到嚟咧，一直行。咁啊，車公廟咧一個大站嚟嘅，所以咧係非常之多人嘅，平日都。咁啊，而家亦都係晚飯嘅時間啦，所以好多人放工啊咁樣嘅。好，咁啊可以過到去平安銀行嗰邊咧過馬路啦。咁啊途中咧呢度咧都會有好多唔同嘅美食店啦，銀行啊、按摩店啊，所以咧都好多人咧過嚟車公廟啦。而且咧最近嘅口岸咧福田口岸站。嗱，頭先咧我行嘅呢條街咧就叫潤園路啊，就係呢個啦，潤園路。咁咧跟住咧我哋就向左手邊行。咁呢條咧就叫太賢九路啦，非常之出名㗎啦，喺車公廟嚟講，非常之多嘅美食街可以講啊。咁而家6點半嘅時間啦，所以就非常之多人啦，可以塞車添啊。因為咧都好多私家車啊、的士啊，係會揸過嚟呢邊咧食飯嘅嗱，所以咧塞晒長龍。咁呢度咧就太賢2路，我哋繼續再直行。好，嚟到呢度咧就係太賢4路啦。咁我哋咧就喺太賢4路就會見到咧呢度係超多美食嘅店鋪嘅。好，過馬路啦，跟住咧嗱，我哋就喺呢個福記排檔呢度咧就進入去呢個停車場度。見到有其他嘅大排檔啦，有湖南小炒啊，江西菜啊，咁啊喺呢個停車場行入去，咁已經見到啦，泊滿晒車㗎啦。咁而且呢度係一個充電站嚟嘅，咁啊大家揸車嘅朋友或者揸電車嘅朋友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咧我哋就見到有間叫做馮校長老火鍋，都好多連鎖分店啊。咁啊行過嚟左手邊，嗱再行多陣咧就係佢哋呢間啦。叻牌海鮮大排檔啦，咁啊得閒咧，大家都可以嚟試下啦。